39啊，39 139去到第3頁，上次未講晒啊。邊度？係少陽少陰嘅問題。少陽少陰，老陽老陰咧，就係等於係喺練功嘅過程裏邊嗰個輕安同埋一個艱苦嘅狀態。少陽少陰咧，就係等於嗰個子午啊，即係春夏時期係早期嘅。咁啊，老陽老陰咧就後期喺個卯酉，就屬於秋冬嘅時候。上次我哋比喻咧就係後生嘅人咧就好啲，係嘛？啊，年紀大就辛苦。咁啊，一年裏邊咧嗱，佢嗰個春夏咧就容易做功夫啲嘅，因為個陽氣係足啊。到呢個咧秋冬之後咧，嗰個陰氣盛啊，個阻滯就多，但係都一定要係順住去做嘅，冇辦法啊！就等於我成日都講係話打開門做生意，係嘛？有生意又要做，冇生意都要做。啊，拉勻咁啊，係咁去嘅嚇，唔可以擇日子。咁個少陽咧就係居嗰個東南，同老陽老陰居西北係唔一樣。一個咧就冬啊，呢就春，呢度係秋，呢個咧就係夏，呢個咧就係冬。嚇！咧佢到呢度咁啊，東南一家，呢個西北，秋冬有一家。嚇！呢個就係春夏，係生長嘅季節。呢個咧就係秋冬，就肅殺嘅季節。子午嚇，就卯酉。佢一個卦裏邊咧。一個係喺呢度，一個係喺呢度，第四爻。咁然後相反嘅一個卦就春夏秋冬，啊，早晚用一卦。喺嗰個兩個卦裏邊，你係經歷咗呢個子午卯酉，即係一定有生有殺。啊，佢相反嗰個就係未濟。一個同樣係咁樣嘅。呢啲四個方向，一定有輕安有辛苦嘅經歷。咁啊，身體好啊，後生啲就係着數啊。呢個完全係嗰個個人內境嘅感受啊，無從嗰個係驗證。但係咧嗱，佢有一樣係好清楚嘅。無論辛苦做又好，容易做都好咧，個身體啊自然係垂直嘅。咧佢話吾身自然聳直，如岩石之似高山。佢唔係一定坐喺度一嚿墳唔喐啊，佢係個身體會向前，又會向後。當呢個氣一上咧，自然係向後，就拉直條頸。嚇，我哋上次話打坐嘅人唔會駝背，係就係咁啊。有佢嗰個督脈衝上去嘅時候，一定係拉直個身啊。呢個呢個氣啊，氣有冇氣就係睇呢度啦。你自己知㗎，你自己知。我哋睇佢坐喺度，瞓到流晒口水嗰啲就係唔使人啊就唔得嘅。嗱，佢冇得你瞓，咁唔可以瞓，冇得瞓，越坐越辛苦。喺呢度啦嚇，佢話誠實不欺嚇，誠實不欺。咁啊，大體嚟講咧。以一日嚟講，生化嘅時候係喺嗰個月初一陽來復，一陽來復嚇。我哋上一堂我哋講過咧係有火候，有外火候，有內火候。而家呢度係講個外火候，外火候啊就係初一月尾之間嗰個咧係嗰個生氣陽生嘅時候，係方便你係練功嘅。事半功倍，咁啊仲要夾埋你自己身體裏邊內火候，一陽生嘅時候，兩樣一夾啊，咁你就係水到渠成啊！水到渠成，所以一定要呢度係強調嗰個時間同你個身體嗰個
機能反應嘅配合嘅。大體下起生於月初，我哋朝頭早嘅時候咧就係最好係瞓醒4、5點嘅晨足啊，所以你收咗工翻去做埋晒戲都攰，一定係會昏沉啊，攰啊！瞓醒就做呢個晨足咧，你反而嗰日嗰個精神仲更加好啊！你夜晚做反而阻咗你嘅休息時間，朝頭早啊唞足之後精神嗰陣時做啊最好。個人嘅生活唔一樣啊！你嗰個工作嘅需要冇辦法但係最好就係正常咧，日出而作，日入而息嘅時候咧，就最好係朝早做嘅。咁一個月就係月初、月頭、月尾啊！陰氣盛於月廟，坤陰無陽，30嘅時候叫做死拍啊！咁既有生荒，初一、初三，又有死地，就月尾啦。陰陽相生就必至於相食，所以相食互相包含啊。陽嘅吸去陰，陰又吸去陽，咁樣互相係銜接，就造成咗咧呢個叫做陰陽平衡嘅。就喺嗰個進火退符之間升降消息係自然有噶。咁喺個過程裏邊咧，就係一定要做到陰陽平衡。舉水以激火，喺個下坎舉水以激火，掩燃就滅光明。有時如果係水多咧，就遮住咗嗰個火。日月相搏食，常在呢個晦朔之間，月頭月尾月頭月尾日月相搏食，月尾就係無光係咪？到初一嘅時候咧，初三就開始一陽生，叫做搏食搏食，就喺呢個晦朔之間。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法訣。晦朔之間就係外火候，要識得把握呢啲外火候。水盛就坎侵陽，火盛咧就衰離就晝昏。水盛就冚呢個火，火盛咧就搞到日變成咗夜，遮住嗰個太陽日變成咗夜，晝昏。彭祖話咧，志感頂內五行自驅呢個完全喺呢個身體裏邊嗰個頂我哋人生自己自身嘅頂嘅產生嘅變化，互相係嗰個水火互相克制叫做驅，叫做自驅。水會克火，火係克水，所以一定要做平衡。咁點樣去到平衡咧？下邊要講到就係嗰個意神意。水興就水，火興就水退，水激就火衰。呢個衰係衰減。練功不離於真水真火，所以你個人要神足，氣要強，呢個係先天嘅條件。烏眉瞌睡有氣來氣喘嗰啲就唔掂啦。你睇下眼神個氣要足嗰啲就係先決條件嚟嘅，對你有着數。當然你病嘅時候，病嘅時候咧，就當然要喺個零嗰個負數下面升翻去正常，再升上去，就好過唔做好過唔做咁你嗰個氣足神強嘅時候咧，就更加係優秀。呢個係事實嚟㗎，事實你冇得羨慕人嘅，你要睇下自己嘅身體同人有冇得比先fit唔 fit 先你自己又體弱多病咁梗係你冇得要求咁高好過唔做嘅啫。真水真火個神氣護制一定要金水參半，所以冇得燥嘅，唔可以燥，又唔可以咧係體弱多病。燥就係火冚水，體弱多病咧就水冚火，做極都產生唔到效果嘅。金水參半。而家水盛咧，以之衝擊就抑制真火，水變得黯然無光。嗰個第11嗰度嗰度黯然，冇特別嘅喺度。
水火相克就等於日月嘅相食啊！太陽同埋月亮、地球之間成一條直線啊！有時嗰個太陽遮住嗰個月亮就月食，月亮遮住個太陽就日食，係咁嘅啫。就出自嗰個咧楊雄播元氏啊，黐陰化黃包。而家話日望月啊，則月食，就係叫做相食之象。太陽、地球、月亮成一條直線，佢個月亮個光咧，俾個太陽遮住就係叫做月食。呢個就叫做咧係就日食月食啦，即係個道理係如此。咁咧叫做日奪其光啊，陰不可成陽也。呢個係一個規律嚟嘅，因為易經裏邊咧出現過一個咁嘅話，叫做月姬忘，出現過3次。月嘅光啊，幾乎同太陽嘅光係等量齊觀，但係始終係做唔到基做唔到足啊，只能夠基接近啫。但係最後接近出嚟之後咧，佢就係一定取消你嘅日奪其光，陰不可成陽，陰不能夠蓋陽。呢個係天道，但係你個身體如果弱嘅時候，你就自然產生呢個咁嘅問題，陰盛陽衰。正常就唔可以係俾陰係蓋過陽嘅。當然係陽唔可以特別係有猛得滯又唔可以係晝夜顛倒。但係咧絕對就唔容許咧個陰係蓋陽，陰蓋陽就拜拜㗎拜日奪其光，陰不可成陽係唔俾佢發光唔俾發光。就唔俾佢太過凌厲去騎住呢個城係騎住易經裏邊有所謂城啊嘛。譬如嗰個記制呢度最好係呢度兩爻噶啦陰咧。喺陽嘅下邊就承托住佢，就叫做承陰成陽，正係順嘅。調翻轉頭呢個咧，陰喺陽之上就騎住陽叫做成陽。成陽咧係逆叫做逆，就係呢而家你話唔可以容許佢騎住陽，不能陰凌陽。呢個成係一個例嚟嘅，而家用喺度都恰當，可以騎住陽。咁喺嗰個練養嘅過程裏邊咧，小康子話：日月之相食數之交也。呢個數咧係個法度，係個法度唔係係個時間性嘅一個法度。通常裏邊咧係喺嗰個晦朔之間嘅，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時間性，強調過好多次喺個晦朔之間係外火候嘅重要時間。月望日望咧，日望月則月食嗰個太陽光遮住嗰個月就係月食，月掩日咧就日食。日月嘅交感原先出自嗰個楊雄播元氏黐陰化黃包日奪其光不可成陽，呢個就係陽要勝陰，陽要勝陰，唔可以過濃。但係陰一凌陽咧就弊㗎陰凌陽就等於唔練好過練啦等於冇練。月掩日則日食當太陽、月亮、地球三個同一直線嘅時候，就係嗰個理論係咁樣出嚟啦。而家科學證明得到，但喺我哋身體上邊就係陰盛陽衰嘅問題。月擋日光咧就日食導致離火嘅衰減，日中見斗。咁
做話黑到墨斗喎，日中見斗啊！喺晏晝的時候見到嗰個北斗星。你嗰日啊，又落雹啊，又成啊，啱啱好似日頭咪係好似夜晚，就咁啦。呢個所謂日中見斗咧，就日頭晏晝之間，本來係太陽高照嘅時間，但都係變得咁黑，黑得嚟仲可以見到星嘅，叫做日中見斗啊！有呢啲啊，呢個係反常嘅事情嚇。呢個就係咧，就係你嗰個身體入邊嗰個水盛陽衰，陽不敵坎水。如是景象啊，彭祖話咧嗱，日暈要起於嗰個朔神，月魄就終於嗰個晦無。陽為人，陽為暈啊，日暈，你一定要喺嗰個月初嘅時候趕緊做功夫啊！趁住個月魄終於嗰個晦無啊，月尾嘅時候就係加緊努力啦。嗱，呢個咧就係叫做奪天地嘅造化。當級級泯滅於其間。此外啊，仲有嗰個生克制化嘅自然，以生而不殺則濫，殺而不生則絕。就係咧承接住上邊嗰個水多或者火疏嘅問題，淨係如果係水多生水生，你唔減少佢嘅話咧，就水就泛濫啦。嗱，如果淨係純粹克制，叫做殺。克制住佢而冇生咧，就係絕。所以就好似嗰個把秤啊，叫做中庸之道咧，吞嚟吞去，吞前吞後，係攞到個中道。要講金水平衡，適當調弱，避免水盛啊就係坎就侵陽，火盛咧火衰就變日頭咧變咗夜晚。火衰衰係衰減。日頭嚟為日啊，都變咗呢個夜晚。水興就火退火興就水退，水激就火衰。金盛就為水，就木盛就為火。自以修真家喺個金水上下往來，自始至終咧，一定要注意平衡。呢個平衡來自邊度啊？來自個土義。頭先上面所講嘅都係叫做咧偏陰偏陽之為疾，一定要做到咧係陰陽平衡。點樣可以做到咧？就係土義元神配合個陽氣，嗰個神色喺打坐嘅時候一路跟住嗰個氣上，無需餘離，就叫做土旺四季。從頭至尾個土係監控晒整個過程嘅。咁呢度咧，佢話咧，從河圖基偶二圈嘅交合係睇見。咁上一堂嘅時期咧，我哋係引過任法融道長裏邊嗰個意嗰個氣嘅運行嗰部分嘅。但我呢度睇翻呢個，從河圖基偶兩數兩圈，你就睇得到就係證明到呢個咧係土意咧係跟足全程嘅。我換嗰個圖上次個圖引得唔清楚，我今次要換翻呢個圖。呢個佢分咗兩層㗎，兩個圈呢個係兩個圈，嗰個走勢。呢個從嗰個走勢去睇到嗰個土運行嘅一個過程。一陣間我哋仲會係根據個數學咧去計算翻佢出嚟嘅，一路咁係追住佢嘅。河圖河圖基偶二數兩圈交合可見。基偶咧頭先呢度咧嗰個我畫咗呢邊，呢度係基，左手入邊係基，右手邊係偶右邊係偶。首先咧，由呢個一起開始，呢個一個一喺下邊呢度呢度開始，咁轉你睇佢咁樣由嗰度咁樣轉，咁樣轉。
奇偶異數兩圈，一邊係奇數，一邊係偶數嘅。先係內圈，左方嗰個奇三東木，奇三奇三呢個東木，同埋偶二呢個偶二結合就一，呢個係3加2就等於5啦。呢個呢，呢個部分叫做木火一家咧，就係呢個部分呢個位置，因為木生火於南叫做木火一家。因為我哋會用到呢個圖，東方係屬木，木生火於南，所以呢個就叫做木火一家。一個圈喎，嗰個係2，呢個1，2加3係等於5，咁等於一個咧係叫做咧係己土嘅5。中間有嗰個中間嘅個土裏邊加埋係10㗎嗱，你睇到呢度呢度一個5，一個10，一個叫做係生數，一個係成數。5應10就係一個係己土，上面嗰個叫做己土，下邊嗰個叫做戊土。有生有成，個生一定要結合嗰個成數咧，然後先至可以成到形嘅。淨係下邊嗰個生下邊嘅生數咧，呢啲下邊嘅生數係唔夠嘅，一定要1同6合，2與7合，咁樣叫做成，咁先可以成到形。因為下邊嗰個咧只係氣機嚟嘅，有氣機就冇形質，佢一定要結合埋呢個成數之後咧，然後先至成形質。即係等於咧爸爸嗰個生氣係有生嘅氣，要入咗去母體，然後先至生男生女出嚟。叫做在天成象，就在地成形，所以一定有生有成。個理論係如此咁呢個係喺嗰個咧先天嗰個內圈先天內圈嘅左方個奇同3東方木同上邊嗰個偶二南火合咧，就係2加3係等於一個5。另外咧右邊嘅偶4嘅金同下邊嗰個生水，天一生水呢個係偶4係喺呢度，同下邊呢個咧金生水於下呢個叫金水一家，咁4加1咧又係5，咁咪等於另一個5，咁加埋咧就係10嘅。咁3個數加埋去數就等於叫做咧係3個五行嘅生數，叫做3元素。3元素咁佢再加埋其他嘅嗰個6、7、8、9個成數咧，係總言之係離唔開嗰個15嗰個範疇。都加埋呢度呢個其實呢個10加5就係15嚟㗎，即係呢一部分加呢度部分係一個5呢個部分又加一個5，咁加埋埋咧係始終係離唔開呢個係15。走唔出呢個土嘅範疇，佢係要嚟説明咧，係叫做係土旺4季，即係你整個練功嘅過程係唔離得開呢個土二呢個係從數學上邊去講嘅，又係同嗰個氣行嘅情況嚟講㗎，叫做土旺4季。呢個係土一個先土旺4季。去到呢個注釋16是以五行無土就不生成，萬物非土就無根本。仁義禮智信信係土，仁義禮智如果冇呢個信咧，冚唪唥虛偽嘅。所以呢個土係五行嘅根本，係個基礎。咁喺煉丹裏邊嗰個金木水火，亦係以土為基礎，冇土唔得。丹家咧最後以嗰個水火要合一，最後係歸於土。精氣神三寶得聚咧就形為一身啦。
就全部係歸於土公。所以嗰個吳真篇話：五行無土不生成，萬物非土就無根本。咁啊，土咧同時係一個理念，土係一個理念，就係人啊，佢本身自己嘅心術嘅邪正，影響你嗰個修為嘅成效嘅。唔一定係修為下嚟，我哋做人裏邊啊，做任何事情裏邊啊，如果冇呢個良知，呢個善性咧，都係做唔到噶。《詩經大雅》徵文篇，佢話天生徵文啊，就有物有則，有物類，有自然嘅規律嘅，有法則。天生徵文，上天生人出嚟嘅時候咧，有呢個個體同時啊注入咗呢個意喺你個身體裏邊嘅，即係理念。民之秉義，好時以德，因為有咗呢個咁嘅良知之後咧，就自然咧係中意趨向呢個善性，以德就係善性。孟子就話點解人性本善咧？咁就等於好似人中意食嗰啲初患咁樣嘅，義理之悅我心，由初患之悅我口一樣，就自然聽見啲好嘢咧，就係會中意嘅。你睇以前六祖係嘛，聽見人哋嗰個出家人讀佛經，佢一聽見就話我要出家要做佛，就係呢啲就係一個咁嘅道理嚟嘅。民之秉義，好時以德，呢個就係儒家，因為呢樣嘢咧係證明到嗰個人嘅聖善之說。咁呢個土意呢，我哋上次講過啊，係對準天上邊嗰個北斗星嘅。天上面有個北斗，我哋身體裏邊亦有一個北斗，所以互相感應。呢個就係呢個土意嚟嘅，識得趨向善。孟子話嗱，呢啲即係見德嘅説話嚟㗎。其為此師者，其知道乎？即係見道嘅言啊，見道之言就係有物就有則，發明聖善之説。修道者啊，遵而從之，日以成德為行嘅修命修成，築基既久，積累益深，自然係雌雄相善，沙共就互生。所以我哋話有好多嘢咧係自然無為嘅，我哋只能夠運嗰啲氣去到嗰啲穴位，佢裏邊個生化生唔生發產唔生到藥咧，唔係我哋可以控制，我哋冇辦法控制。你死做啊，未必一定產生到出嚟。就係一把無名火就燒盡功德林，唔一定係法老啊，做錯一件事就冚唪唥冇晒。得嚟啊艱辛失之容易。咩話？呢個係總之你個內心嘅真境，如秋月之澄碧水，最為關鍵。呢往吳真篇講嘅，黃牙白雪都不難尋，達者須憑德行深。點解你做得有啲做唔到？點解產生唔產到咧？咁就係你自己心裏有數。好啦，到下邊一章，下邊一章係好重要嘅。第10咧，我就改咗好多地方嘅。因為呢一章咧，佢個寫作技巧佢寫作嘅方式咧係用倒敘法，同一般循序漸進嘅唔同所以喺個理解上邊就比較困難，所以我一定要事先咧講一啲提前嘅嘢，大家有所即知先。
東方屬木，東方係屬木啊，就係屬於性。相對咧，西方屬金，就叫做情。呢個性同埋情啊，最初咧係具由天一真氣所生嘅，就一分為二。咁呢度啊所講嘅性情咧，就同一般儒家所講嘅即係哲學上邊嘅性情係唔一樣嘅。佢只係一種氣，一種能量，係咁簡單嘅嚇。但係分開嚟講咧，就係呢個係屬於先天，呢個後天。頭先我講咧係木生火於南，就木火一家；金生水於北，就金水一家，就變成咗咧叫做木龍金虎啊，就間千年，老死不相往來，就變成一個咧係叫做未濟卦啊！嗰啲火咧就繼續向上燒，水就向下流，就流晒燒晒就拜拜噶啦。點樣能夠正確去運用咧？就係另外一個問題。點樣能夠將兩樣嘢係撮合埋一齊咧？就係我哋要講嘅就係修行嘅方式，就透過咧嗰個咧子進陽火，午退陰符就將兩樣嘢係串聯翻嚟，令到呢個後天呢個後天嘅情咧翻嚟呢個本性，就後天同先天合一，令到兩樣嘢本來係木龍金虎間千年嘅，就係由金去戀木情之後咧，木咧又中意翻嗰個金，就將個金木合埋一齊，叫做金木交並，就結丹。睇呢度有咁嘅意識先。定者以定情住者以性言。今來歸性初，乃得成還丹。吾不敢虛說仿效聖人文，古記提龍虎，皇帝就美金華，淮南練秋石，黃楊加黃牙。賢者能持行，不肖都無與區。古今道由一，對談就吐所謀。學者加勉力，留念心思維。自邀自邀言甚路個邀字邀約嘅邀唔讀要邀。自邀言甚路，悄悄不我棄。先天原本係一氣嘅，佢一分為二之後咧，就變成咗係陰陽，又叫做性情。其實係唔止嘅，唔止咁少佢仲有更加多啲。順帶一提嘅就係咧佢嗰個，因為我希望大家學咗之後可以喺呢個基礎上面繼續做落去嘅。呢個係木性在東，呢個係南係咪啊？呢度係西、北，咁4個方位。要留意咧，佢呢個方位係相通嘅。即係你喺南又好，北又好，呢個方位係相通嘅。同樣呢個西同埋北又係相通嘅，所以即係呢樣嘢喺呢度係冇問題嘅。即係你要知道佢喺嗰個解釋嗰啲文字變化上邊咧，就係有咁嘅變化嚟嘅。你唔好執着話點解去到呢度西同埋唔一樣？西同埋北可以相通，南同埋呢個東係可以相通。同時喺呢一堆裏邊嘅文字譬如呢個木火貢呢啲可以相通。你淨係局限呢啲名詞喺呢啲名詞上邊已經棘得你打晒結嘅。記住唔好制呢啲嘢呢就係可以相通嘅。佢甚至乎火可以變成咗水。因為點解我哋講過個木咧，木同木摩擦轉木可以水火，好似整蔗汁搞嗰啲木咧就出水，所以變成水變成咗火，同埋下邊嗰啲一樣可以相通嘅，位置可以變都係相同，嗰個字詞一樣係可以相通。你慢慢去到化就得噶啦，初係唔化嘅，初你譬如我做過啲咁嘅嘢。
唔到大嚇，冇辦法放到大喎。係咁，冇辦法放到大。嗱，最初係叫做天一真氣，一般裏邊就係用個圓圈嚟表達嘅，包括佛教都係一樣。嗰個原始氣啊，就係用個圓圈表達嘅嚇。咁咧就一分為二，就先係嗰個咧係否卦，天地否就一陰一陽，就唔相交嘅，唔相交啊。好啦，由靜極就心動，就變成咗個太卦，天氣下降，地氣上升就太。一分開太咧，嗱就有坎離啊、水火啊、神精啊、貢元啊、龍虎啊、雲魄、性命啊、性情或者叫做性命啊，跟住有輕重啊、龍虎啊等等諸如此類嘅，一個喺頭，一個係腹，但係最後佢喺個丹田裏邊嚟結合，復歸為一，即係等於呢度個性情分開兩樣嘅，最後性情係合翻為一。我要講嘅就係話嗱，呢啲名詞嘅變化咧係搞到你亂晒龍嘅，係相對，唔使點樣記，但係你記住佢咧，點解忽然間係變成火，變成水同埋火溝唔埋嘅？就係溝得埋啊！記住佢啦嚇，呢個可以幫你打通一啲咁嘅執掣嘅。明者以定情，治者以聖言啊！明同埋治一樣嘅，係個動詞。呢樣嘢我俾個名佢叫做情，呢個名呢樣嘢我俾個字佢叫做聖。我哋俾佢就係陰陽唔知就係頭先我哋嗰個其實好多㗎嚇。我呢度係講性情，用性情去表達一種概念。金來歸性初嗱呢度就開始啦。佢已經開始係咁啊。呢個金翻嚟呢度同呢個性凝結。佢最初天生一氣就係性初嘅時候係如此嘅，就先天嘅時候係一個嘅，到後天就一分為二。而家我哋通過修練之後咧，嗱呢個金嚟歸翻呢個性初，咁樣嚟行嘛，你一定係咪先有呢個概念先？然後呢個又翻去同呢個木同埋金相結。金來歸性初，乃得成還丹。係咪一分為二，二合翻為一，就係結丹。佢話我唔敢亂講㗎，我係模仿仿效聖人所講㗎。以前嗰本書叫做《龍虎》嗰本書記咗呢樣嘢㗎。黃帝美金話：黃帝係最早喺《史記》裏邊記載咧，係得道升仙嘅第一個人。我哋呢度咧，我哋開始我哋講過咧，佢同呂祖嘅嗰個中呂傳道嗰啲係另一種學問嚟嘅，唔同唔同佢係黃老之學，係黃帝嘅時候開始已經傳落嚟㗎。即係好耐以前已經係有一套咁嘅練仙嘅學問，係欣賞呢個金華即係個原告。去到呢個西漢，淮南子就練秋石一樣淮南子佢個爸爸就被殺嘅，佢爸爸造反佢爸爸造反就係押去四川，佢冇殺到佢，因為大家姓劉就唔忍心殺佢，就將佢貶去四川，就死喺路上嘅。咁到佢仔，而家我哋所講嘅淮南子係佢個仔嚟嘅，唔係造反嗰個，係個爸爸先係造反，個仔冇嘅。咁佢咧係修練係得仙嘅。淮南子嗰本書咧有個七老即係嗰本書唔係一個人寫嘅，係有7個老人家咧係寫，冇名㗎，但係完全喺個序裏邊咧係先提一提嘅。提一提佢咁裏邊咧有好多嘅，即係一般俗世嘅學問又有啲係出世學問又有嘅。淮南子練秋石，佢據說佢係白日飛升嘅。
咁啊到黃陽就加黃牙，後來啊黃陽呢個黃陽又唔係黃陽明啊，另外一個嚟㗎，黃陽係神仙嚟㗎，加黃牙。佢話賢者咧就能夠持行，大家讀呢個本書啊，讀呢個《龍虎》呢本書，我想我加咗書名。叻嘅乖嘅啊，就能夠繼續做下去，持之以恆啊，咁啊一路咁啊做落去。不肖者咧就無與驅啦，嗰啲唔長進嗰啲咧係冇辦法跟得住嘅。古今道由一，對談就吐所謀嗱。學先知道咧，古今一就或者都係得唔得嚇就唔知。但我而家就講啲出嚟同你大家分享下啦咁嘅。學者加勉力就留念深思維，你學咗之後啊，要入腦入心，要慢慢搭真個味道。佢裏邊有好多自邀之言啊，佢話已經講得好清楚、好顯露，冇隱藏到啊，自邀。言甚露個邀啊，呢個邀字啊，係人嘅身中個部分啊。199命，一條腰，就似個女仔咧，翹埋隻手坐喺度。呢個腰就係呢個部分，上邊嘅頭飾嚟嘅。下邊個身子就係呢個腰，佢就翹埋隻手喺度坐度，就人嘅身中嘅力點支點喺呢度。腰啊，讀腰。華南子最後邊嗰邊就叫腰，腰略，係嘛？白書有腰篇，白書啊係總結嘅。最重要嘅話，好似頭先嗰啲咁啊，嗰個外火候、內火候嘅時間，要用嗰個神意嚇。佢話應該講得好清楚，佢好清楚、光明咧，係唔會呃你嘅，悄悄不我欺。好啦，去到正文啊，道本無明啊，初本於先天一氣，我哋後來叫佢做真一之氣。真一之氣啊，一氣源於天地先，生天生地生人。人得個父精母血，合諸一氣而成胎。父精母血係俾個身體我哋，就等於好似電腦嘅硬件。天一真氣就係個軟件，呢個氣入咗你個身體裏邊啊，你先可以活動。冇咗呢個氣，個身體又係冇用㗎嚇。胎死腹中，有啲氣冇個身體，佢又失咗一個庇護，所以一定要係互相依倚互相依倚。我哋既要利用呢個身體去沖妥呢個氣，同時咧又要利用呢個身體嘅時候，呢個氣喺未走之前，個身體未腐壞之前咧，我哋要好好咧係沖妥呢個氣。人得父精母血，合諸一氣而成胎啊！夫乾其正也尊，其正也尊就係嗰個乾啊，嗰個 B B 嗰粒最初嘅嗰個 B B 嘅身體喺嗰個母胎入邊嗰個不識不知嗰個尊，混混沌沌。好啦，到10月胎成，呱呱墮地，應該讀咕咕啊，咕咕墮地，剪斷臍帶咧，就離開咗媽媽之後咧，就陰陽垂分。喺阿媽個肚嘅時候咧，就係呼吸啊、空氣啊、養分都係阿媽包晒嘅。出到嚟之後咧，就要靠自己啦。陽為性，陰為命，就係一股氣，就係能量嚇。所以呢個性命啊，佢另外有一章特別提到呢樣嘢嘅，就係唔可以話唔同嗰啲其他儒學嘅地方去梳理一下。但係最後裏邊其實係兩樣嘢。佢唔可以唔借呢個性命呢兩個字眼去比喻，一定係俾個名佢，就係叫做性命。但係又同儒家嗰啲一般哲學上邊嘅性命係唔一樣嘅，就係一種能量。喺個卷中236嗰度下期啦，下次講就會講到嗰度啊。一分為二本經話明以定情，字以聖言。
名詞啊係一義嘅，名字一義就係個動詞嚟嘅啫。俾個名佢，循名以審其實，以知識別。佢有分佢嘅一個姓名，一個先天，一個後天㗎，唔一樣啊！嚇，孟子話咧：金者就係情也，水者就係性也。嗱，嗰個情同埋水係一樣嘅。情啊，就係水咧係個供嚟㗎，又係木。嗱，你要化咗佢啊！嗱，呢個啊水啊就係供，就係火。火就向上燒，水就向下流。吳振篇：木性愛金順義，金情戀木詞人，係嘛？嗱，所以個木係性，係金係情。一陣間先至再解呢兩句。呢個後來最後嘅結句係喺呢度嘅。呢一章最後裏邊就係呢個就係結句。木性愛金順義，金情戀木詞人，就係木性愛金。所以而家我呢個符號咧唔係單向㗎，雙向㗎。木金木愛金，金又愛呢個，咁啊兩者相愛咧就結合埋一齊。金木並舉係指元貢之用。嗱，元貢本來喺呢下邊嘅喎，咧而家係喺呢度，就分別喺呢度啊！元貢啊，係咪要破咗你嗰個執着啊？元貢啊，佢本來喺下邊噶嘛，貢咧係喺上邊啊嘛，咧而家佢啊同呢度一齊啊，係咪要破咗啊？嗰個方位其實可以咁樣變換嘅，字詞咧可以互通嘅。情就係金水，金水啊就係嗰個咧坎中一陽叫做金精，有呢度啊坎中一陽啊，呢個咧陽中一陰，金精就係真元、真陽、元精、神水。呢個後天嘅，我哋唯一靠呢個後天就係個神水。神水啊，易於下沉流失。克元氣金屬就係屬於情，又叫做命啊。情生於陰，就屬魄為命，就處世就右邊啊後天㗎。相對者呢，上邊啊離中嘅陰精，水歸於性啊。水翻佢原初個本性，就係真貢水銀真火元神。但係呢樣嘢咧，好似火一樣係向上燒嘅。我哋個神識好似馬奔騰咁樣，好難控制。就唯有咧係以元去制貢，元先可以制到佢到嘅。同時呢嗰個元啊不斷咁向下流，就只有呢個貢落嚟咧。同佢黐埋一齊嘅時候，佢先唔會再向下流。所以唯一即係藥物嘅配對，我哋之前講過啊，要揾啱個藥物配對係獨一無二嘅配對，最佳拍檔，冇另外一種可以配對，就係元貢。個問題啊嚇嗱，一個木就係居東，一個係居西，兩樣嘢。分隔好似嗰個銀河啊，相去千里一樣，冇辦法係拉埋一齊嘅。兩者為人嘅身中精氣，但係煉丹嘅基礎。嗱，上邊我講啊，精氣旺盛就可以結丹，即係個神氣、個神水旺盛先可以煉丹，係你嘅優越條件嚟嘅。性啊係命之根，命呢係性之體。祖師話：不修根共蒂，跌失本來形。就唔修啊，唔識修，唔識好好把握你先天原有呢啲咁嘅東西，白白都浪耗啊！就將你原初最好嘅精神氣啊，一路衰減，所以個神氣就越嚟越差，跌失本來之形。佢有咧，我哋以前講過啊嘛。
有啲係童子身嘅，係嘛？我哋而家去到呢啲就係已經係破咗身嘅，又係老柴嗰啲啦，已經咪跌失本來形咯，係嘛？你唔修啊，更加係追唔翻以前嘅。教人修後天，去返回先天嘅性根，去做到性命會合、情性相包裹、情歸於性。呢求咧係固諦心根之後。但係點樣修呢？情啊，真元氣在西，供呢係在東。其實呢喺上邊嘅，所以你一定要拍埋，要破咗呢個執着嚇。供呢個南同埋東係同一個位置嘅，可以咁樣睇嚇。一個喺東，一個喺西，兩相間隔，點樣撮合呢？就係、上言啊，必像媒人，就個土義。再加上嗰個顛倒之術，令義氣穿梭往來於其間。呢個分開嘅咧就係靠呢個啦。紫進陽火，五退陰符，佢唔係就咁直上上落，佢仲咁包落嚟呢度啊，然後咁跟住上去咁樣落去㗎。佢只係簡單係咁樣上咋。我哋已經有個圖俾咗你㗎啦。唔係淨係單紫進陽火咁啊，直上直落㗎。而係上去之後咁啊，落翻嚟之後，佢人過鵲橋啊，兜咗上去咁啊，落翻嚟咁去，然後先至慢慢咁樣金木交並啊。運氣你注裏邊咧要靠嗰個神意，即係個土加埋呢個顛倒之術，令到義氣穿梭往來於其間，先將真元擒捉住。則真元呢，就將呢個水銀制服，係兩樣嘢嘅。一個元係向下流，係嘛？供係向上飛。之後以元去制供咧，就捉實佢。嗱，唔好再飄去啦。嗱，呢個又唔好再向下流，咁啊定咗嚟咧。本來兩樣嘢係大家唔啱嘅，但係咧經過一撮合之後咧，好似男女一樣，互相戀愛。一個注意嗰度啦注意木生火於南，木火於一家，離有木性。喺上邊係嚟㗎嚇。如果下邊呢度變咗去，係咪一樣？係咪可以將嗰啲字詞係咪相通啊？木性在震東，木同埋火原來唔啱講係咪啊？轉木就生火，搞木就生水，所以性咧又清水，解釋咗嗰個咧棚柱點解又叫做水。金生水於北，金水一家，坎中裏邊嘅金精叫做情，情本身係在對西嘅。呢度咁啊解釋咗兩個字眼啦，個位置同埋個名詞。當呢個元供結合之後咧，就不再飛走，不再下流，遂令金戀木人柔，木愛金就義剛。兩個性格原本係啱相反嘅但係咧嗰個咧金愛呢個木人柔，木咧佢真係硬邦邦嘅，我反而中意佢義剛。佢嗰個將呢個咧五行變成咗五德咧，又有下邊嘅説法嘅。我睇下先呢度係嗰個呢度。注解第三，木點解係人，金點解係剛中庸話：天命之謂性，率性之謂道修道之謂教。注解第三㗎。呢個係儒學上邊嘅性情。我頭先特別講咗啦，同呢度係唔一樣，但係冇辦法唔可以一定要咁樣拉埋嚟講㗎。天命俾你嘅係性，後天我哋跟住呢個性去做人咧，嗰個叫做道，係正路嚟嘅。咁我哋所識嘅有限，如果讀書嗰個叫做修道之謂教我哋知道要向善但係我哋認知唔夠我哋所以就要跟老師讀書，呢個叫做修道之謂教。教育係如此嘅，教育係咁樣嚟嗰啲好嘅領袖咧，係請一啲因為我哋生出嚟嘅時候，每個人都有一個性命嘅參差嘅氣諗嘅不齊。
我哋點樣可以將嗰啲唔齊嘅變成翻去齊呢？就係靠個讀書。咁啊，嗰啲好嘅領袖呢，就請一啲呢係已經通達咗嘅老師去教我哋走上正路，修道之為教。就係天所命生人者也，冇得講啊！你冇得選擇噶，俾咗你題噶。莊子話啊，喺個熔爐裏邊呢，有啲鐵啊，要求啊嗰個鑄鐵嗰個鑄嗰個師傅，我要做乾將莫邪咁樣，嗰個嘢唔鬼睬佢啊，冇得你揀嘅。嗱，喺人投胎個裏邊嘅過程裏邊呢，我要金鎖匙出世，我要姓李嘅，嗰個又唔睬你嘅，係嘛？呢度一樣啊，呢個叫做天命，冇得你揀噶。我哋父母啊，嗱，你冇得你揀，你出嚟就先知你係嗰個係你父母啊，叫聲爸爸啦，咁啊叫聲媽媽，係咁嘅啫。你之前完全係唔知嘅。呢個就係天命之謂性嚇，天所命生人者，完全冇得揀嘅。呢個叫做性命。好啦，我呢個性命裏邊咧有五行，有五常，將嗰個五行配上五常。木神則人，嗱就係人啊木金愛嗰個木嘅人係嘛？金神則義，嗱咁啊木又愛嗰個金嘅義，叫做人柔義剛。火神則禮，就水神則信咧，嗰個土神則智，土係屬智嘅。咁啊，但係喺嗰個咧《尚書洪範篇》嗰個智同埋個信咧，水信咧係調轉咗嘅。個原因就係洪範篇咧係商人嘅文化，中庸係周人嘅文化，唔同啊！嗱，呢個就係文化衝突，係嘛？嗰個去到個《說卦傳》裏邊啊，佢嗰個係土啊，係屬信嘅，土係屬智，水係屬信。行險而不失其信，係嘛？呢個係坎嘅水德嚟㗎。坎卦嘅嗰個卦德就係行險而不失其信啊！所以信係。呢個坎卦嘅卦德，呢個就叫做卦德啦。行險不失其信。好啊，翻去。金戀木人柔，後天要追求翻嗰個先天，就向住呢個木去發展嘅。好啦，到你真係可以結合到呢個金啦，於是乎咧嗰個木咧，嗰個金啦，金向到個木之後咧，個木咧又調翻轉愛金，於是乎兩情相悅，彼此因合，結成藥物。個因字告訴個數字少一點讀因㗎，因合。好開心的結成藥物，就今來歸姓初乃得成還丹啊！呢個叫做姓初，呢個叫先天。呢個先天本來就係咁嘅。而家呢個金後天翻去姓天，所以叫今來反姓初，歸姓初咁一定要咁樣講咗先，你先知道。一般嚟講金生水於北。視金為水母，嗱呢度另一個問題啦，嗱另外一個問題嗰個兒產母嘅關係金生水於北，呢係金金。有另一個問題咯嗱係嘛？金生水於北，金生水。生者就叫做母，被生者係咪子？搞清楚啦，嗰個母子關係。有另外一個問題啦金為水母，
水為金子，呢個呢就叫做後天嘅五行順生。呢個係後天嘅，即係你唔使做功夫咧，都係咁噶啦。金生水啊，金行顛倒之術，運火於乾手。嗱，點樣可以將個後天翻去先天，令到嗰個木金啊係相結合呢？就係要靠顛倒之術啦。呢個圖啊，金生水於北，就有個母子關係。而家會話點樣可以將嗰個呢係後天返還於個勝初先天，靠的是顛倒之術。所以我有個你跟翻你嗰個號碼嚟睇下，有第一運火於乾手，辰火照坎月，係咪嚇？呢個月咧，我就唔講個位置俾你聽嘅啊，講嚟講去都唔可以講個位置嚇，就係你知就知啦。就係第一件事就係顛倒之術，顛倒之術就係辰火照坎月。好啦，嗱一照咯喎，照下。所謂顛倒咧，由元初離喺上邊，拱喺下，坎喺下邊嘅，調轉就係離下坎上，運火啊嘛，咪照嗰啲水就升咗上去。你睇到咧嗰條線嚇咧，首先第一部分就運火咧，呢個辰火照坎月咧，就呢度呢啲地方丹田咯喎嚇。咁然後咧嗱，顛倒之術就係原本呢個離喺上邊嘅，就落咗嚟係火，係嘛？火咧煲嗰啲水啊上去咧就逼呢個坎，佢裏邊有個圓啊，逼佢咧再產生咗一個叫做金子，產生呢個叫做真貢出嚟，就貢啊就係金嚟嘅。咁呢度咧，佢元初啊，呢個坎係水嚟噶嘛，係子係咪啊？子咧反而產翻出呢個真金出嚟嘅時候咧，係咪叫做喺嗰個有個特別嘅名詞，就叫做子生母，叫做兒產母。兒產母咧就叫做五行逆生。練功唔係取順生，係取逆生。產生咗呢個金水之後咧，佢哋係會儲存喺翻落呢度嘅，就變成嗰個真精。就係而家呢個叫做金木啊交並，反而係水咧去養呢個木，呢個水係金嚟㗎，金反而生木，唔係金克木，係金反而生木，呢個金木交並。金木交並之後咧，嗱令到而家咧就後天係翻去先天咯喎，啊先天咧又中意翻呢個，就兩者就咁樣結合啦。所以我話呢個符號係雙向嘅，唔係單向嚇。咁啊，最後咧就係積嚟嘅嘢咧，就喺翻落個腎度。整個過程係咁樣噶，整個運行個過程就係如此啦。呢個就係丹道之學啊。佢當然唔係淨係直上直落啊！我哋以前有個咁樣兜落嚟之後，就咪再翻去咁樣行噶嚇。有晒號碼嚇，有晒號碼噶。運火於乾手，下照嗰個坎月，就變咗就離下坎上。火烹上坎嚇，呢個火啊升咗上去烹嗰個上坎嚇，咁啊逼嗰度咧嗰個焗嗰個圓啊，就產生真金出嚟，嗰個就係仔，就叫做兒產母，就叫做五行逆生。坎啊經烹煉咧就生水銀，圓中藏銀啊，銀出圓中，叫做水銀，就叫做金。呢個時候叫做金生水，金生於水嚇，由個仔生出嚟嘅。銀字元生中咧，就係此水遂生呢個東方呢個木，生東方個木啊，落過嚟生嗰啲水之後咧，益呢個木啊，就金生木。
由金克木變成咧係水生木，相克就變成咗相生。彭曉嘅注話：金既生水銀啊，就係情歸性也，就後天翻到個先天了。就解釋咗個經文金來歸性初呢個句。性初就係先天本來嘅面貌如此。何其自性啊，本自具足，你有㗎，但係你唔知啫嘛，係嘛？而家我翻嚟，金來歸就係並先天之木，後天之情啊，反歸結合先天之性，叫做金木並。後天嘅金戀先天嘅木持人，就係、是、金情不嫌木嘅柔，卻戀上其仁慈。係令到佢產生呢個愛慕之心。最後話呢，且金於水啊，水為金之子，叫做兒產母，坎生金子。推之原本啊，嗰個係金母咧係水子，而家咧金生於水就係水為金之子，仔生翻個母親出嚟，就水反為金母嘅水。呢個時候就係水生金咧，係五行嘅逆生。我哋修行咧係靠逆生嘅，單道叫做兒產母嚇。生咗呢個金咧，就係藏喺個腎臟啦，儲藏喺個後來呢個部分啊，就叫做偃月顱啊，呢個特別嘅穴位嚟噶啦。佢會三田反覆㗎，由落個中丹田，又落下丹田，又上翻嚟中丹田，最後就上翻呢個頭頂嗰度嘅，叫做三田反覆。呢啲又唔係我哋可以控制嘅，佢自己變嘅。佢覺得嗰時候成熟啦，佢就會咁樣走上走落噶啦。唔係我哋話個天俾你噶。兒產母到第四步嚇，金藏於水就係腎水，隱於坤母之圍。就係母隱子胎，子藏母胞，就叫做還丹。木得水養啊，由相克就變成相生，自然無懼金之剛而愛金嘅順義。性去咗嗰個統攝真情，金木相濟就性情相衰，因之元精元神就得以凝聚。其實就係元精元神嘅凝聚，結丹係賴佢噶，靠佢啊！董定華修養之道呢，以金來歸並其木做咁多嘢，就希望金來歸並其木，性呢又去統攝其情，兩相銜攝，翻去太初之本，就係腎水，還先天之源啊，就叫做還丹。好啦，下邊咧就係呢啲係附帶嘅，佢有時講下輕，又講下重嘅嗰個重點嚟㗎，重點。而家講翻啲輕啲嘅。佢話白楊祖師啊，自然並非係憑空杜撰，係有所本嘅。譬如話仿效聖人嘅易理文字，古書所提嘅叫做《龍虎經》，皇帝讚美嘅金華就係金丹之時。淮南王劉安有嘅練秋石，佢簡練嘅秋石係練秋石，同埋古先人黃楊家，唔係黃陽明啊，佢係黃楊家霧黃牙真丹等敘述。佢話非敢擅為宗旨啊，唔係自己作噶，係有所本嘅。老子話：上士聞道就勤而行之啊。佢教書啊，將學生分成三類：上士、中士、下士。上士聞道就勤而行之，佢個天性自然啊。老師一講，佢就升入心通，一聽見就翻去做，唔會有懷疑之處啊。上士聞道就勤而行之，老師一教就翻去就計教你做數計式，你翻去就係操唔好懷疑嘅，操熟就係你自己。中士聞道咧，就若存若忘好似有又好似冇恍恍惚惚。總言之可能左耳入右耳出，喺當其時聽到好似係咩行咗出去又忘記晒
下士聞到咧就大笑之，好彩呢度冇一聽見反抗阿 Sir 你講啲咁嘢嘅咁樣係彈呢樣嗰樣嗰啲叫做下士聞道，就分開3級成，上士、中士、下士。呢度係上士聞道，勤而行之。賢士君子遇聞大道咧，坐言就起行，聽咗翻嚟做。聽經啊嘛，聽經就係教你去實踐嘛。對嗰樣嘢認識多啲，點解咁樣做？知之更加深，知之更加多。坐言起行，皆能持而行之，不成功不罷休。不肖者呢，或進銳退速。孟子嘅其進銳者就其退速。老師我好撐你乜乜，結果走得最快佢。其進銳者其退速。或關射藝淺嘗即止。射藝一心以為洪谷張子之後聽嘢嗰片嘢，以為有得發達，忘記晒學咗，以為可以賺錢啊嘛。淺嘗即止，難以並驅。佢話推之，天無二日，人無二王，道無二節，道只係一個。呂祖先師話：缺一以真，就物以二傾，就係一個啫。第二個就係邪道，就係邪門。呢個以前我哋解過，我唔重複啦。缺一以真，物以二傾。古今同門同一門徑，而師道呢為傳諸德厚之人。有德聽見已經係福噶。世間滿見呢係明者忽授，就學者忽師。好嘅老師想話揾個徒弟嚟傳咧，又揾唔到；嗰啲好嘅學生咧，又想揾個好嘅老師嚟學咧，又揾唔到。叫做明者忽授，學者忽師。以大道不能廣取泛語唔可以求其好似派街招咁隨便派唔可以話老明擊非其人，就道不虛行。唔係嗰皮嘅教你都冇用。喺授之間呢，係要慎乎，介乎慎言唔可以一下就講晒，講俾佢聽都要逐啲嚟，要睇清楚佢接受嘅程度、消化嘅程度係點。聖人話：可與言而不與言啫，係失人。應該同佢講，你唔講，收起咁你咧就係妨礙咗道，防道係害道噶你驚死個教咗徒弟就冇師傅收起唔教呢啲係罪過嚟噶。但係有啲不可言而同佢講咧咁失言，病道又害道三傳非人必遭天譴智者不失人，亦不失言，即係有眼光，你要睇啱個學生，又要呢係對症下藥，講得真話出嚟。智者呢端視喺對談吐所謀喺傾談過程裏邊你自己作主放幾多收幾多喺傾談裏邊你自己去控制。講咗就收唔翻㗎，你講錯咗又唔得呢個就係非不肖者所可及也，即係叻唔叻叻嘅賢者，渣嘅呢就不肖，包括老師在內。是編之作曉士，天人有勞。天人有勞，叫做天階即係上天踏步上天階。神仙係咁話嗰啲扶乩叫做天人有勞，有階梯俾你上去嘅曉士天人有勞，出世有由。出世有由，不過呢啲係天上嘅至寶，隱晦難明，未必一下就係精能解悟。佢講嘅時候都唔係一次過講晒㗎，一時講啲，一時講啲，再講嘅時候係前邊嘅嘢嘅補充、擴充嘅。佢唔係一下講晒㗎，佢呢本書分開上中下3章。有啲人就話咧，第一篇係佢自己作嘅，其他係佢2個學生作嘅。但後來啲人，譬如呢個彭曉就反對呢種説法，唔可能係夾得咁好嘅，係一個人寫晒。因為到後邊嘅時候，佢有一篇叫做亂詞好多人呢。
唔識解個亂字啊，以為係亂噏啊，亂噏之詞。其實呢個亂就係整理啊。喺寫好晒之後咧，佢另外有一章係總結晒前邊所講嘅嘢，將嗰啲扼要嘅地方串埋一齊。啊，呢個咁嘅寫法咧，喺離騷裏邊咧就有亂約。啊，離騷嘅楚辭後邊有個亂約嘅。啊，淮南子頭先我講咧就有個要篇，漢書裏邊有個序傳，等於佛家裏邊嗰啲偈語啊，有一個總結嘅，叫做亂字。啊，好多錯呢個離騷啊，最早係見離騷嘅，楚辭離騷。要虛心研讀，侵淫隨你嘅浸字讀侵啊，侵淫隨你逐啲滲透落去。要經過經驗實踐，積歷久則入。坐到真係唔知點解痛苦到不得了，但係慢慢之後咧，你有所悟啊。最緊要話悟啊，悟啊，自己自係去到唔同嘅境界。老師教唔到咁多噶。因為佢識嗰陣時教俾你，你都未到個境界，你係唔知佢噏乜。佢只能夠講一少少嗰啲宏觀大略，你慢慢學咗之後，你自己消化嚇。通過經驗實踐，積歷久則入。能觀千劍就幾亦能劍嚇。董如教人啊，讀書百遍，佢仲話唔知係百遍啊，千遍萬遍，出唔可能一下子就睇得懂啊！要反覆去睇，要咧嚇慢慢思考。有時喺打坐裏邊啊，而家有好處。以前咧，我啲床頭啊，邊度地方啲廁所都擺咗紙筆嘅，有時悟到乜即刻就攞出嚟寫。4、5點啊，喺度打坐黑掹掹點睇啫，係嘛？好彩有個電話即刻啊就停咗，我揾個電話喺個篤落嗰度啊，咁樣記低㗎啊！而家個科學進步啊！讀書百遍，其義自見嚇。陸九淵嘅詩啊，讀書切戒在慌忙。去考試考科舉嗰啲咧，去應徵啊啲咧就係呢頭讀完咗，嗰頭唔記得咗啊！呢啲唔會深入㗎。切戒在慌忙係嘛？浸住悠游意未長啊！要慢慢好似嗰啲牛咧反芻，佢日頭放去喺田裏邊係咁嚼，佢填落個胃度啊！到夜晚咧，放去牛欄翻嚟之後，佢掠翻出嚟啊！再慢慢搭翻嗰啲味道，啲草青味啊！嗰時，浸住悠游意未長係咁樣嚟啊，叫做反芻作用啊！難處不妨權放棄，諗唔到㗎！你真係有時棘住就棘住，好似嗱，頭先我哋嗰啲名詞，哇！明明嗰度係水，點解變咗火嘅？啊！你就一頭煙啦！你經幾耐你先可以破到呢種執着？難處不妨權放棄嘅，佢偶然讀到邊一句嘅時候，你就先至哦，原來嗰樣嘢係咁嘅，點解會係咁嘅？佢去到尾部分先係久唔久先露一兩句俾你睇，你睇仲睇唔睇到添啫？難處不妨暫時放棄啊，權放棄唔係永遠放棄啊，係暫且放低先。有一日你係會觸類旁通嘅，有啲切身啊，同自己關係密切嘅，更加要細心去思量。所以話學者加勉力，留心思維，留念心思維。悟啊，學貴自悟，自喻之理啊，就係自喻之理。就係自喻之理，靠自己自悟嘅。自喻之理先係你自己嘅理，乃見真實。人哋講啊，都未必係你㗎。你自己聽完之後，你自己實踐嗰陣時先係你嘅。佢話咧喺嗰個過程入邊咧，可能有人幫你嘅，即係點樣悟啊？嗱，佢喺度嚇嗱，有幾種嘅，下邊都有一章係講到呢度。蓋聞啊，孔某麥狄，晝日諷誦雜業。
嗱，呢啲當其時孔孟學派啊，孔墨兩個大家儒墨啊，呢啲過去而家墨翟就係低沉咗啦嚇，但係喺當其時春秋時期啊，孔墨啊、儒墨係兩個好大嘅學派嚟嘅。佢舉呢度啊，大家都係咁勤力用心去讀書嘅，週日頭啊，諷誦習業，又讀啊要讀出聲㗎，唔係淨係咁水過鴨背咁立下就算啦，要讀下佢喺嗰個味嗰啲聲韻裏邊攞到嗰種情感出嚟。有時棘住夜晚夢見文王，周公旦言問言，呢句點解啊？呢句點解？發夢問佢，佢話俾佢聽啊，係即係用字如此其精也，用字其精也，何為而不達？何為而不成？你真係要成個整體攏入去啊，長時間咁樣攏入去㗎，就係熟讀深知就係精而熟之，鬼將告之，非鬼告之也，係精而熟之也。突然間有個悟啊！呢個頓唔係突然間嚟㗎，係好多功夫下邊先至產生呢個效果出嚟㗎。皇甫嘅《前夫論》咧就話呢個係意精之夢，精誠所感嘅上天稿嘅。嗱，呢度我上次都講過啦。夢謁西華到九天啊，真人授我紫園篇，感動到上邊嗰啲摩羯宮嗰啲大仙。佢教你啊，授我俾本嘢你睇，期間簡易都無多語啊，只時間就練空源流夠啦，係嘛？就教你個方法啦，仲唔得係嘛？就秘笈嚟㗎啦，志道之人全情投入，篤志成行，得上天嘅經年曉諭之。至於用力之久，一旦豁然貫通言，呢個朱子講緊嗰個個大學章句序裏邊嘅。係唔識啊？唔係一定係識啊，個個就識啊。慢慢讀得多，串連之後咁激發出嚟嗰個體悟。一旦豁然貫通言此國書中所揭嘅妖言甚怒超原來係咁嘅。人哋講得明明白白，係咪啊？冇呃你噶，呢個就自得之樂，其樂亦無窮也。自己發現係開心嘅。好啦，咁90分鐘啦，係去廁所要。41章呢章好長啊！乾江昆柔配合相煲，押韻楊林陰秀雌雄相書，個須字讀蘇喎，押韻呢個就本身就鬍鬚個蘇字嚟嘅，嗰度下邊啲注解都有。須以造化精氣乃書，坎離官守。光耀垂夫，圓明難測，不可畫圖聖人愧度，參序玄機，四者混沌，徑入虛無。60卦舟，將報為輿，龍馬奏駕，明君御詞。禍則隨從，路平不圖。呢個就讀思無隨思無隨個斜字讀隨噶，押韻讀隨。仲詩300，一言以蔽之曰思無隨押韻。嗰個斜字都唔係押韻，係讀隨嘅，思無隨。邪道險阻，傾危國孤，個家字押韻讀孤。押韻人哋嗰啲佢不含墨飽係有心去作文㗎，傾危國家嘅傾危國孤乾江昆柔就陰陽。前面屢次講用嘅藥物一定要恰當，唔可以用外藥，係嘛？就係與生俱來嘅自然本藥，就係剛柔陰陽。又係等於男女楊林陰秀就雌雄相須，楊雄播完試，雌陰吐黃包。林係副林係派出去，陰呢係接受，叫做容悅陰係接受嘅。
兩樣嘢缺一不可，雌雄相須，互相依倚。除此之外咧，須以造化，呢、這個須即代啊啦，跟住呢個代啊，造化係咩咧？就係、外火候。造化啊，就係自然嘅運化。我哋有身體裏邊有內火候，有天道自然變化嘅時間嗰個咧，就叫做外火候。咁樣咧，精氣乃舒。所以嗱，如果咧人啊嗰個身體裏邊一陽生嘅時候，又配合埋嗰個咧外造化咧，就係相得益彰。哇！嗰個精氣就係容易施展出嚟。咁啊有一個方法嘅，其實我就唔贊成呢種方法。據説話係一啲係喺北宋時期一個女修道者咧係發現嘅，係點咧？就係朝早嘅時候啊，第一篤尿唔好去廁所，就利用嗰個谷住嗰度能量咧係產生出嚟嚇。佢用呢個方法，我自己都唔贊成呢個，係啊，因為佢嗰個尿酸咧係有害。嚇！但係古人用呢個方法，不過咧你就係佢話練咗之後個塊面會黃啊，面會變黃。但係佢係真係嗰啲氣咧要借嗰種氣。咁啊有啲人就話啦，譬如食完飯之後咧2個鐘頭你就可以練功，其實嗰個飽滴住嗰度咧又係令住嗰個飽肚嗰個飽脹嗰度咧去，但係其實好辛苦啊！我唔中意呢樣，係道法自然，就係道法。我一定清，尤其是大便一定係因為啲毒素好緊要，一定去咗呢個大小二便先。最好係用翻嗱，需要造化自然嘅天外火候嘅造化。有人好識攞呢啲嘢，諗到好盡㗎。佢利用呢啲方法去嗰種氣啊，產生氣出嚟。啊，一般係氣行啊嘛。到真係嗰個神氣合一嘅時候，嗰個先係真氣。而家呢個精氣乃舒係真氣乃舒。先立嗰個異體就係四象生現，就乾坎離官守擺喺頭先。嗱，佢話先立異體就係四象全啊嘛。我哋以前都畫過㗎啦。嗱，呢個就係木金係嘛？呢個係水火土。咪以坎離官守先，就係我哋與生俱來嘅大藥。裏邊就係有日月啦，就係太陽、月亮、光耀垂膚。到咁上下真係功夫高咧，佢話咧嗰個進火退符啊，成條氣都係白色光㗎。我未到啊，即係偶然裏邊見下有啲閃光嘅白色嘅啫，局部偶然就唔係全體。真正嗰啲功夫高境界。就係一條氣係白色嘅，直上直落㗎，係白色㗎。我未到呢個光耀垂膚。佢話玄明難測都不可畫圖啊！冇辦法畫得出嚟，講都講唔到㗎。言之所不能及，意之所不能察，就係玄之又玄。玄明難測，不可畫圖。幾時產生裏邊，我哋都冇可能估計，更何況你將裏邊將佢具象化整咗出嚟咧，唔可能。但係聖人規度諗過度過，佢有個方法，佢自己總結佢個經驗，話俾你聽。寫咗落出嚟之後咧，作為你修練嘅一個原始基礎玄機。四者混沌就係徑入虛無咧，呢個係金木水火呢個四者混沌撈埋一齊的時候叫做混沌，兩股氣糾纏埋一齊嘅時候叫做混沌，係進入一個混沌虛無嘅境界。咁前面講過60卦，早晚用一格，除咗個四正卦之外咧，就剩翻60卦，一週一個月，輪流嚟用咧，好似個居如咁樣運轉。呢個如係個居輪個車轆圓圓框咁跟住周集無端啊嘛，有叫做無若無端一個環
個環咧揾唔到個頭同埋尾嘅嚇，總之咧係周而復始，無端換咗無端。龍馬就駕就明君御時啊！嗱，呢個龍馬咧，佢係淨係單單係當為係一個咧嗰個就係個供火嚇，就個神色，包括埋咧嗰個冚水啊兩樣嘢。咁啊，而家佢就淨係講一樣咧，就係嗰個供火嘅神火，下邊用嗰個 K 咧去比喻嘅啊。佢話如果我哋咧同啲馬跑啊，佢四隻腳啊，你兩隻腳你唔夠佢走啊。點咧？考埋車，捉嗰啲馬拉車嚇，咁你就威過佢啦。但係你威過佢咧，你坐喺個車上邊，你好似就係作為人主，就係明君控制嗰架車，就係個土兒。呢個所謂明君就係個土兒，你坐喺個車上邊控制個馬匹嘅快慢，然後和則隨從。和則隨從啊！你控制得得宜就可以達到和啊嘛。陰陽平衡就叫做和啊，就係控制得宜咧，個和就隨之而來啦。但係嗰個路途裏邊啊，係並不順攤嘅嚇，路平不斜，其實就係無往不復，無平不坡，無往不復，一定係有平有坡嘅。你控制得宜咧，就係唔會有呢啲顛坡嘅邪徑。假如有邪道險阻你出現啊，你控制失宜咧就脫韁嘅話咧，就係傾危國家。呢個傾危國家係你自己本體，所以嗰個意啊一定要重要，所以叫做走火入魔啦。啊，控制失宜啊，翻車啊，就係叫做走火入魔。功夫越高嘅，佢個失陷就越大。明君御時，我下邊最尾嗰度啊，補咗一個古仔落去噶，啊，佢就係用咁去比喻，就係用人君啊駕馭嗰啲神俠，而家呢度咧就係我哋駕馭嗰個神色。和則隨從，控制得好就叫做和。金水參半啊嘛，就跟住出現啦，嗰條路咧就平而不斜嘅，但係控制唔好咧就崎嶇顛簸。乾坤剛柔啊，乾剛坤柔係習卦轉文，乾係陽物也，坤係陰物也，即係乾剛乾坤就係陰陽，陰陽合得而剛柔有體。呢個體就個形象啊。易經裏邊咧就係純乾就係純陰，係咪啊？但係佢又唔主張係純陽或者純陰為用嘅，一定要陰陽合用。所以陰陽合得咧就剛柔有體。咩體咧？就有物象，就係呢啲叫做剛柔有體啊，就出現一個咁嘅形體出嚟啦，叫做個卦象，叫做剛柔有體。不能順陰順陽，偏陰偏陽係病，偏陰偏陽即為疾。陰陽二物必須配合相包，要講求平衡。講咗咁多下，叫做金水參半。佢哋陰陽合得，參半先可以產生嗰種能量出嚟，個功效個德字係個功效嚟嘅。呢度嘅乾坤咧係指個頂氣啊，上邊係乾，下邊係坤，係個頂氣，人生嘢嘅頂氣就係剛柔裏邊嘅東西。由第一堂開始講啦，凡係收金丹還易咧，就先立乾坤，就有呢個頂氣啦。即係等於你煮飯係嘛，有個爐灶，有個煲，裏邊先至放入米同埋水。申言啊，先從認知頂氣同埋藥物入手，就拿住嗰個冚嚟。咁真篇話，先把乾坤為頂氣啊，次駁烏兔藥來烹。日烏月兔冚嚟，先天嘅大藥。
安奴立頂之後咧，要效法嗰個乾坤，上面蓋下邊身一個蓋一個身，鍛鍊精華就祭魄雲，就係喺入邊咧去練丹療。乾坤係喻人身嘅頭腹，頂氣所在。伏羲嘅先天八卦咧，乾在上就居南。你就睇咗嗰個十字嗰度啊，在上係居南，為頭為頂，上丹田啊，泥丸宮個腦筍嗰個位置啊。坤在下坎北，為北為腹下丹田。後來仲多個穴位嘅，叫做偃月顱。初初我哋就坎腹啫，但係到咁上下有功夫之後咧，有咗產生之後咧，就產生個顱叫做偃月顱。嗰度係擠嘢嘅地方，佢就會自動去車㗎。呢個好高境界啊，已經嚇，唔係我哋普通係所知嘅。下丹田啊，我哋一般裏邊就淨係上丹田、下丹田，但係佢仲有多個咧，個腎臟嗰個位置度嘅，嗰個叫做偃月顱。先行安奴立頂，效法天地陰陽二氣，好似天包地啊，地成天，就相為配偶，包容萬類。作為呢個烹烏圖，就日兔日烏月圖，祭魄雲嘅場所，就將點樣將個元宮啊合埋一齊。元宮啊，佢比喻龍虎啊係非常兇猛㗎，龍虎啊係兇猛難制，所以一定要有一個咁嘅神意嚇，有個咁嘅地方將佢咧係馴服起嚟。個深野嘅人係練唔到，一坐低就千頭萬緒。呢就係嗰個就係代表嗰個兇猛，點樣能夠馴得落嚟啊？呢個係一個學問嚟。咁啊，嗰個爐頂咧，就我哋舉例啦，好似燒飯，有個鍋爐，加入水米，然後咧再運火去燒煮，最後成飯。最後成飯即係由濕變成咗乾。最後係冇咗圓㗎，剩翻共。呢個係最後㗎嚇，嗱呢度係特別㗎。佢既然舉咗個飯出嚟，就講埋後邊嗰橛啦。呢個係將來嘅成嚟嘅。最後米已成飯，就冇咗水嚇，得翻係飯，唔係米啦已經。另外一樣嘢嚟㗎。陰陽合精氣於其中嚇，運水火坎離。計合日月龍虎，要睇下邊嘅注啦，就係、是、得到頂中嘅光耀，圓明網規。佢裏邊有好多個變化，佢有2章去寫入邊嗰啲頂入邊嘅一個變化，佢講得出嚟㗎嚇。又係煉丹個步驟，殊途同歸。其講下合精氣，元精元氣元氣共氣嚇，離日坎月共龍白虎，就係、是。喻人嘅受胎啦，相須交媾之說。丹法以陰陽交媾而生藥。呢個陰陽交媾咧係代表男女，但係我哋身中嘅男女，唔係身外嘅男女嚇。佢哋2樣嘢嘅結合咧係作以嗰個交媾係作為比喻嘅。所以佢後來咧就有一句説話嘅，男人都會懷孕啊，就咁啦嚇。燒大人嘅口嘅話，男人都懷孕啊，咁樣啊，就係生藥啦，就結丹。頂中嘅光耀啊，圓明網規，好難睇得到啊！即金水合體，陰陽氣通效所產生嘅藥。而家話呢，光耀圓明啊，係修練而成嘅靈光，圓明神明，靈明。要分開嚟講咧，就有叫做出神，有啲話咧係睇到個人係發光嘅。咁啊兩睇下，唔好以為好好啊！你發光咧係將你身體裏嘅能量虛耗出嚟啊，唔係好事啊！你話有啲就係特登要顯出，嗱你睇到我有光啊咁樣，好巴閉。其實佢蝕底啊，佢藏唔到啊，佢將個能量係散出嚟啊！你所以佢太極裏邊咧，佢最高佢打太極嘅打人咧發勁啊，係用氣去打人㗎。更高層次就係用意去打。
用拳去打啲係下流嘅啫，係低層次嘅。用氣去打就短命啦。用氣去打人啊嚇，最高係用意去打，嗰啲先至高喎。短命啊！嚇你發氣啊嘛，咁散啲氣出嚟咯。啊？用氣去打會短命。係啊，發勁去打人嗰個，輸耗你啲身氣啊嘛。我哋最緊要儲守精益氣啊嘛，儲精益氣啊嘛。啊！啲氣唔可以亂嚟㗎，真係用嗰時就冇辦法啦，係嘛？啊，可以唔使就唔使。網規啊，網規係呢個網等於呢個網係睇唔到㗎。網獲難倒，成雙須交扣產藥，產藥即係結丹。喺結丹之前咧，有光而無質，用氣嚟㗎，氣啊變成咗光。未做質實嘅，仲繼續努力㗎，有3年寶與9年令迫㗎，仲好長時間㗎。出嚟嘅時候啊，仲有成3年9年啊，有排你去做啊！啊，必須不斷啊增加去沖托啊！你出係一種氣嚟嘅，慢慢由氣變成質，係嘛？好長時間啦，有藥啊，初得嘅就係少少嘅啫，咁啊再要加強佢啊，至壯大而永存。佢話咧呢個係圓門品護嘅努力，採取真陰真陽二氣加以建立。咁啊陽為主嚇嗱係時上轉嘅，乾以易之就坤以簡能，即係頭先講話陽負陰受。易之呢個易係主啊，主張呢個之係主張，係主宰，即係陽動就陰靜。坤嘅效能好簡單，就係接收。嚇，之係主就係陽主思，就係陰主受。簡穴呢個簡穴你要查啦，我搞咗好耐先你查得到出嚟啊！就係閲兵，唔係啊，簡穴就係閲藏穴，將你包裹起嚟叫做簡穴，即係陽俾咗你咧，你就接收係藏咗佢，叫做簡穴，叫做簡能，以藏穴為能。一般咧解個穴字就係穴邊係檢穴嚇，唔係啊。係用穴，用陽啊，吸納陽士，龍噴出嚟俾虎，虎咧吸呢個龍精就儲藏起嚟，咁樣噶，以此為能為順，叫做乃順承天，天俾你，你咪接收，你只係收咗佢就得啦，你唔好講咁多嘢嚇咁啊！臨者語也，等於呢個語賦語，一陽初動，至極而陰生。陰有吸取陽士，將其轉化嘅功能，所以佢嗰啲度咧，佢嗰陣時講啊，呢個上去嘅時期咧，落嚟嚇咁樣落嚟，到呢度啊過件咧，佢係吸咗佢噶，所以唔好咁快咧就係退符啊，係吸咗呢個部分之後再上咁樣落嚟噶。佢有教呢啲㗎，慢慢一啲地方逐啲教。我整好時候可能會寫到論文。將個整個架構咧，邊個部分跟邊個部分咧講幾多嘢，補咗幾多嘢去，可以做到呢樣。可能留翻你哋都唔定啊！希望你哋學咗之後咧，喺呢個基礎下邊再擴充啊！一陽初動，至極而陰生嚇，陽極就陰生。陰咧係有吸取呢個陽士，就喺呢度。呢個陽極陰生啊嘛，去到呢度盡㗎啦。成乾啊，去到呢度咧嗱，陽極陰生就呢度啦，就係個一陰生扣出震入順呢度，呢度要吸佢，就係呢度要吸咗個陽，所以唔好快做起火住。當個敷咗落嚟之後咧，你要停一停，慢慢你有個意識啊，去收咗前面嗰段啊，藏喺個尾閭嗰度，然後再上喺呢度啊。就係陰有吸取陽士，係兩個部分係夾成一個部分，咁然後先有轉化功能咧。轉化喺邊度咧？嚟到呢度啊，呢個就係嗰個頭殼頂啊，迷丸啊，嗰度藏一藏之後先至落嚟啊，俾呢度啊。所以又要慢慢，所以要個呼同埋吸都要放慢嚟，俾時間佢去轉，唔好咁快就係變。
所以一定要鬆容唔好束迫。講埋一段啦講埋一段先。農夫於苦噴出嚟苦啊，給呢個正。呢個苦咧就叫做順承天，我俾你受，咁佢就你受就係叫做順天。一陽初動至極而陰生，就係嗰個退陰符嘅時候嗰個一陰生媾5個位置。陰有吸取陽勢，將其轉化功能，叫做在天成象，就在地成形嗱，嗰個陰陽嘅配合啦，就係前邊所講嘅陽紅播元勢次陰化黃北吸咗之後再變。衰呢本字作衰就係一個蘇眉男子企喺度咧喺度等人，蘇一代也，又通作需要嘅衰。為雌雄二者相戀相交，互相包含，缺一不可。所以收性就要收埋命，陰陽相收，就係有倚靠仗倚，係人嘅元神裏邊嘅元精元神互相交養交溝嘅微妙作用，就係《易經》所講嘅天地恩溫，萬物化純；男女構精，萬物化生。天地以陰陽交，人類以男女交，方能符合呢個生育嘅條件。但係呢度再強調一樣，呢個男女呢係我哋身中嘅男女。佢有名詞我查咗叫做自生自花傳播叫做自花受種呢個受自花受種，唔係體外嘅男女，體內男女就彎晒係身中嘅男女。好啦，今日到呢度係多謝各位。